各位東網嘅朋友，你哋好，我係周靈山，又到咗星期一靈感主義嘅時間啦。如果你有睇咗靈感主義一段日子嘅話咧，都應該會聽過我成日囉嗦大家喺減肥嘅時候咧，有兩樣嘢戒咗佢，你會減得快啲嘅。第一就係加工食物啦，譬如腸仔或者火腿啦。第二咧就係醬料啦，譬如食飯嘅時候好多汁嗰啲啦。咁但係減肥嗰陣時，或者你平時食飯都好咯，冇翻啲汁嘅話咧，硬係周身唔聚財噶嘛，係咪？咁今集咧我就會同大家做一款南瓜雞皇飯，整個飯咧個卡路里量唔單止低啊，而且個鈉又低啦，亦都唔會用糖啦，又冇動物脂肪啦，所以食咗落去咧唔單止飽肚，而且係冇負擔地咧，你可以繼續瘦嘅。我哋而家開始啊！咁今日我哋會用不鏽鋼煲去做嘅，但係因為佢比較黐底，咁可以點樣處理呢？就係喺你預備好晒所有材料之後，你開細火將個煲咧預熱咗佢先。而過嚟呢邊咧，我哋就要將啲雞髀肉醃咗佢啦。我已經將啲皮同埋骨都起晒，仲有入邊啲肥膏都切走晒噶啦。然後你就將佢切到好似手指公咁大嚿啦。跟住就將啲海鹽、黑胡椒、煙紅椒粉同埋乾香草撈勻，灑落去，再撈勻。過嚟個煲度咧，我哋想知道個煲究竟得未呢？灑啲水落去，見唔見到啲水冇蒸發，但係啲水珠周圍走啊？咁即係已經夠熱噶啦。跟住就可以掃少少油。然後倒啲雞落去，調去中細火。嗱，我哋唔係要煎熟啲雞，我哋只不過將佢個表面興到佢有少少顏色啫。搞掂之後攞出嚟，擺埋一邊一陣間用。下一步如果有需要嘅話，就倒翻少少油，然後就放切咗條嘅洋葱，炒佢幾下，聞到個洋葱香味啦，就可以放切咗粒嘅南瓜同埋椰菜花。嗱，啲椰菜花切細嚿啲啊嚇。兜佢兩下啦，咁就可以倒啲水，或者你中意倒雞湯都冇問題。冚蓋，我哋用最細火半蒸煮佢30分鐘，或者直至到佢腍身。30分鐘之後咧，你見到已經煮到腍身晒啦，同埋個煲底咧亦都冇嘢黐住噶啦。跟住就倒牛奶，如果你唔飲奶嘅話，你可以放杏仁奶或者雞湯都得。再放鹽同埋黑胡椒，咁就可以用呢啲筆形攪拌器咧將佢打碎啦。攪好咗之後，檢查下個質地，我就覺得佢太結啦，所以我就會放埋剩翻個少少牛奶落去，然後再放自己磨嘅巴馬臣芝士，嗱呢度唔係好多嘅，就30克嘅咋。再將佢攪勻，然後冚蓋，俾佢用中火煮多5分鐘。5分鐘之後，我哋放翻頭先啲雞落去，冚蓋，俾佢煮多5分鐘。搞掂之後咧，咁就食得噶啦。通常我就中意配糙米飯嘅。臨講拜拜之前，我有2個 tips 提翻大家嘅。第一就係要提醒各位媽媽們，嗱，雖然我呢個食譜係適合大人同埋小朋友食，但係因為入邊用到香草同埋香料，而小朋友嘅味覺咧往往都係比較單純，佢哋未必會中意呢個味道㗎。咁所以可能呢2個材料上面咧，你就需要自己調教一下個份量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提醒各位想減肥嘅朋友，我知道你哋好中意喺一餐裡面咧盡量食多啲蔬菜，就希望吸收多啲纖維啦。咁但係我呢個雞皇飯咧，你就見同白汁雞皇飯唔係好似，因為我入邊冇落到譬如紅蘿蔔啊、薯仔啊、青豆呢啲。點解我唔額外再加啲蔬菜落去呢？因為南瓜同埋椰菜花佢哋入邊嘅維他命已經好足夠噶啦。如果再加落去嘅話咧，其實就已經過量咗。有啲朋友咧，佢食過量嘅維他命 A、C 咧，佢會肚脹，有個肚有風啦，跟住可能甚至乎會肚屙啦。咁所以我都唔建議大家咁樣做。如果你真係想加嘅，你可以酌量加啲青豆，同埋加少少薯仔落去。但係點解我都冇咁做呢？因為我會配飯食咧，咁我亦都唔覺得需要再加啲薯仔落去，俾多一層澱粉質佢啦。我哋減肥最緊要均衡飲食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大家留意翻咯。我希望你哋會中意啦。我哋下個星期嘅靈感主義再見，拜拜。